嗰一年嘅冬天，我为你写咗一首乐曲，或者我应该加多啲对你嘅感觉，最好可以将我对你嘅记忆全部都写晒入去，然后再俾你听下。我突然间谂起好多关于你嘅嘢，你帮我嘅琴弓插上松香，我双手越嚟越冻，你将我只手穿入去你戴过嘅手套入面，呢段乐曲突然变得好温暖。琴弓喺琴弦上面穿梭，前面嘅声音，嗰一刻，我突然间谂起你嗰件成日着嘅冷衫，我有时会细心咁睇，件冷衫上面一环又一环嘅圈线，细密而又温暖，最后成为咗一件简简单单嘅冷衫，亦都成为咗一段延绵不断嘅琴音。嗰一年嘅冬天，我决定再次弹琴。我坐喺钢琴前面，个脑入面浮现出一啲琴音，黑色、白色、白色、黑色、白色、黑色。我望住喺琴键上扰动嘅双手，就好似冷衫上面嘅线圈一样，唔可以断，唔可以乱，一下一下，好轻好轻。嗰阵时我真係以为同你已经好接近，但係我始终见唔到双手嘅影子，我只係见到你嘅身影，但是始终都找不到光，亦找不到你。于是我试图用琴音的节奏来描述这一刻的心情。请留心听，我要开始演奏。